OK， 歡迎翻到我 channel，我係香文啊。今日我哋咧嚟到呢個嘉道理農場嗰度啊。係啦，喺我身邊呢一位咧就係阿 Hilary 啊。Hello。咁咧，佢今日咧就會帶我哋咧就遊呢個嘉道理農場嘅。咁我想請問你邀請我嚟係做啲咩嘅咧？其實因為嘉道理農場咧，咁而家就開始咗一個活動嘅報名啦。咁就係11月13、14號嘅時候會有一個在森林環原野慈善行啦，同埋綠野尋寶遊戲嘅。咁喺9月、10月嘅時候，咁就係我哋嘅報名時期啦。可能有好多嘅朋友都會想知究竟嚟呢度8公里係會經過啲咩地方啊咁樣，咁所以特登嚟介紹一下嘅。哦，原來係咁，即係我哋今日咧就會環繞成個嘉道理個路線一圈嘅啦，係嘛？冇錯。咁其實我哋都相信啦，如果冇園區嘅人員邀請嘅話咧，都應該冇公眾人士行過呢個8公里嘅路線嘅。咁呢一條路線咧係用咗好長嘅時間設計出嚟啦，咁係會經過晒所有我哋覺得重點推介，大家一定要嚟遊覽嘅景點嚟嘅。收到，明白晒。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馬上出發咯，喂！好啊，仲有講漏咗啊！咁我今日咧除咗我之外咧，仲有鏡頭後邊幫手揸機嘅海水師兄都喺度嘅。咁我哋就一齊出發啦。OK。この番組は以下のスポンサーによって放送を提供します。咁我哋就喺呢度開始入去啦，係嘛？係啦。 OK。咁平時即係公眾人士就需要買飛啦。如果想係唔行8公里，直接就想上山區嘅話咧，咁可以嚟呢個接待處嗰度，就買個入場券，咁另外再交少少費用買埋個 shuttle bus 啊。8公里路線係會有4個 checkpoint 嘅喺活動當日，咁我都會簡介下4個 checkpoint 分別會做啲乜嘢嘅。點啊？覺得 carry 唔 carry 到條路？幫 carry 唔到咁啊係，因為今日咧我哋帶大家行呢個咧係一個郊遊級嘅路線嚟嘅。大家平時咧係可以買飛入嚟嘅。咁我講下點樣嚟到呢個嘉道理農場先。其實大家嚟到呢度嘅方法咧係非常之簡單嘅。我哋咧就會喺呢個大埔墟站，然之後新達廣場隔離咧有條隧道。咁我哋咧就搭64K 嘅巴士咧就嚟到呢個嘉道理農場站落車。正門口落車。係啦，正門口落車。咁我哋咧就會入到嚟呢度噶啦。冇錯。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skip 咗買飛嗰個過程啦，因為我哋優先體驗團 ，OK。咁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呢個位咯。咁呢個位係有啲咩要特別介紹下咧？呢一度咧係嘉道理農場嘅廣場嚟嘅。咁講活動嗰一日咧，就會係登記處啊、集合區啊咁樣啦，但係唔係正式嘅起步位置嚟嘅，稍後就會帶你哋去個起步點啦。咁而呢一度咧，基本上會係比較清幽一啲啦。咁同埋如果喺疫情前咧，其實我哋有辦下山區嘅一啲導賞團啦，不過可惜疫情嘅期間為免聚集，咁我哋就都暫停咗好一段時間。咁但係平時如果係有下山區導賞團嘅話咧，咁同時會帶大家周圍去遊覽，講下一啲生態嘅關係咁樣嘅。咁譬如係我身後呢一度就會有棵係易危物種，就係土沉香啦。佢曾經喺香港係片山都有，咁但係經過大量嘅砍伐，咁其實而家已經去到一個易危，比較即係屬於係再進一步，佢就會去到瀕危咁樣啦。咁係需要高度重視同埋保育嘅物種嚟嘅。咁嗰邊就會係一啲榕樹啊、樟樹啊咁樣。咁其實我哋嘅植物部團隊咧，喺嘉道理成個園區係種咗好多唔同物種嘅植物。咁可以陣間一路上山一路就介紹一下我哋係點樣去進行一個森林嘅復修咯。好，咁之後咧，我哋咧就沿住呢個洗手間嘅方向啊，豬舍嗰度啊，咁出發嘅。好，喺呢條路嗰度咧，我哋咧就喺呢個分岔路度落去先。我哋就會嚟到呢個爬行動物觀賞台啊。喺呢度我哋會見到金頭澤巨蜥 ，OK。然後都會有一啲大龜。我哋喺呢個爬蟲動物觀賞台睇完嗰啲龜啊，同埋睇唔到嘅蜥蜴之後咧，我哋咧就行翻去呢度。咁然之後咧就轉翻去呢邊嘅，咁然之後咧而家咧就一直咧
係上緊斜嘅。嚟到呢度我哋會見到呢個農場小賣店嘅，呢度係咪可以做補給呢？可以㗎，都係我哋唯一一個位置可以買啲 take away 嘅可能罐裝水啊、果汁啊咁樣咯。之後呢，我哋咧就行緊一啲石屎嘅車路嘅。咁而家第一個景點係去邊呢？我哋首先行去個起點先。我其實俾嗰個遲遲行嘅起點。係啦係啦，好短嘅啫。條路都 so far 係幾舒服。係因為呢度下山區通常會喺一家大細咧 plan 一個晏晝嚟到行下睇下花啊、睇下小動物嘅地方咯。咁園裡面不嬲都有一啲圈養嘅野生動物嘅。咁所有圈養嘅野生動物咧，其實都擺喺下山區呢一個範圍咯。咁呢啲都係一啲之前受咗傷啊，或者做咗孤兒啊，係放唔返野外，咁我哋就當係收留佢，就又會有一個動物部嘅團隊去照顧佢哋。嗰個就農業嘅，因為以前嘉道理農場係一個實驗性嘅農場啦，咁佢做咗好多動物叫做禽畜啊，農業用禽畜嘅配種。咁我哋雖然而家轉咗型做一個保育機構，咁但係都想留返呢一啲過去配種嘅基因喺度，咁就 keep 咗而家有4隻啦，4隻叫做大花白豬。佢係個好特別嘅品種啦，你睇下佢個腰啊係會好似個腰果咁嘅形狀嘅，通常啲豬個背脊會係拱起咯，但係佢就零舍係凹入去啊。好啦，咁我哋咧喺個豬舍嗰度睇完豬之後咧，我哋咧就哇有車嘅呢度，咁我哋咧就一直繼續沿住呢個方向出發。咁呢一度係8公里路線嘅起步點啦。我哋到時咧就會係用一啲花啊、塔啊嘅方法咧嚟到裝飾呢一個起點嘅。大家就會經過一個花嘅柱啦，嚟到開始踏上呢個8公里嘅旅程。咁我哋就幻想呢度有個拱門，咁我哋就而家開始踏入我哋嘅8公里慈善步行嘅旅程。冇錯啦，其實呢個祠堂咧，或者喺農場任何嘅地方啦，就大家唔好驚啦，因為呢度係時不時都會有蛇出沒嘅。咁其實都冇人係因為呢個區有蛇呢而係受傷嘅，因為基本上蛇係唔中意同人有一個交集嘅。佢見到你，其實佢唔會主動走埋去你嗰個地方咯。咁基本上大家都係掂行掂過呢，係唔會有俾蛇傷害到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沿住呢個觀音山嘅方向啦，咁喺路牌度見到。咁我哋咧就嚟到呢個位啊！哇！我哋見到呢個我哋好少會見到嘅物種啊！呢個係咩？紅鶴啊！哇！紅鶴喎！九龍公園嘅鮮紅一啲。我連鶴都未見過，我唔知九龍公園嗰啲係，因為咧我人哋就話小學嘅時候會嚟嘉道理農場啦，但我係第一次入嚟嘅啫，真心係啊。唔緊要，呢度都幾似一個熱帶雨林嘅，俾我嘅感覺係。係啊，陣間會再帶你去一啲更加似熱帶雨林嘅地方。OK。係啊，因為我哋有自己嘅植物保育嘅團隊咧，佢哋其實係會去香港唔同嘅地方去 source 一啲種子啊、植物嘅繁殖體翻嚟嘅。咁園區又有蘭花嘅苗圃啦，同埋呢個叫做樹嘅苗圃啦。咁我哋基本上種完呢啲樹啊、植物嘅培植，到佢開始可以喺野外生存嘅時候呢，跟住都會有另外一 team 就喺山上面做植樹咯。咁我哋咧睇完嗰啲紅鶴之後咧，行前少少咧就會見到呢個鱷魚池啊，但係鱷魚係同龜喺一齊，跟住有隻白色嘅雀喺度，跟住成個畫面係幾有愛嘅，動物可以共同生存喺同一個空間㗎。咁我哋而家嚟到呢個籠呢個位係咩？鸚鵡啊？係啦，咁有好多以前啲被遺棄嘅鸚鵡啦。咁輾轉我哋收留咗，因為創辦人嘉道理兄弟咧，弟弟荷利士爵士係好中意鸚鵡嘅，咁佢都係囑咐我哋同事就要好好對待呢一批啲鸚鵡啦。睇下先，鳳頭鸚鵡啊！好啦，睇完呢個鸚鵡之後咧，我哋行前少少咧，又係龍喎。呢個龍係咩睇頭咧？天翼居喎，呢度叫。好似去緊呢個探險咁。係咯，係咯。你睇下連住都去講嘢。Hello。有八哥喎呢度。Hello。你好啊。好，咁我哋睇完呢個淨係識笑嘅八哥之後咧，咁我哋又繼續咧
沿住呢個斜嘅石屎路咧一直出發嘅。佢唔驚人喎，頭先嗰隻白哥。我發現咧呢度咧好多蜜蜂，除咗好多蜜蜂之外，其實呢個位咧幾似一個濃縮咗嘅森林，但係喺香港裏邊可以揾到個濃縮嘅森林咁樣咯。係好唔簡單。即係我哋見到好多正常行山都見唔到嘅動植物咁樣咯。冇錯。哇！簡直係令我大開眼界。如果冇蜜蜂啊，very good 啦。如果冇蜜蜂，我話你聽啊，呢條友係非常之驚蜜蜂。係啊。佢見到蜜蜂係會咬晒底咁樣。我而家蜜蜂係克服緊嘅，但係黃蜂我唔得。冇人想知啊 ，OK。哇 ，Fellow 你唔簡單喎，戴住口罩行山係真係會攞命喎。我哋聽到好似有啲鬼叫咁咩？而家2000隻雞啊！哇！呢個話俾你聽，有啲似我以前野外定向嗰啲。當你咧揾到當你而家有張紙啊嘛，即係你本身出發前有張紙啊，跟住用呢個扼落去，咁佢呢度有啲釘嘅，有啲回憶出翻晒嚟。以前嗰啲越野定向嗰啲比賽。14號嘅時候，我哋有個 treasure hunt 嘅，咁 treasure hunt 園區裏面會有20幾個 check point 咧，其中一個 check point 就會好似咁樣掛咗個燈籠喺度。等大家攞住個任務卡啦，同埋跟住個地圖揾到佢之後咧，就要做一啲小任務嚟到去攞分啊、儲分啊、換禮物嘅。咁呢個係講緊14號嘅時候用嘅嘢啦。咁但係13號8公里慈善行咧，就唔需要揾呢一啲嘅燈籠嘅。咁 OK， 我哋咧而家咧就喺呢個分叉路嘅位置咧，係向左邊上山嘅。而家行緊呢個係擎天徑。上到去出口咧，就會係四柱擎天咯。哦，第一個景點啊，四柱擎天啊 ，Hiri，係想問下點解你會揾到我，然之後叫我去推廣呢個活動嘅？哦，因為8公里嘅路線都唔係個個係敢於去挑戰㗎，啊係，都要相當係行開山啊、行跨山啊，同埋係對野外嘅一啲生態環境有興趣嘅人。咁係我哋希望可以透過你幫忙去同大家介紹下啦。原來咁，咁本身有冇睇開我啲片？冇嘢啦，都係冇嘢啦，拜。好啦，之後咧，我哋咧就見到擎天徑嘅路牌，我哋會見到樓梯。啊，可以上啦，有你嘅地方就有樓梯。唉，我哋見到靈芝包子咁啊，睇喎，呢個係咩菇啊？你估我答到你咩？大佬，點啊？大佬，擎天徑啊，一柱擎天啊！係啊，然之後咧，沿途上面咧係好多嗰啲植物多樣性嘅，呢度嘅生物都好多樣性。係啊，冇錯。係。郊遊路線都唔簡單，話俾你聽，戴完個口罩之後，咁唔係講笑喎，呢度都幾斜喎。其實導賞嘅工作都唔輕鬆嘅喎。睇下係邊啲嘅媒體啦。你得唔得啊？你未必個媒體好似你咁 top 可以行8公里㗎，其實。OK，原來係咁嘅。係咩8公里嘅啫喎？你把聲濕碎啦，係咪？OK 嘛？唔 OK，不過都未死得嘅。好啦，我哋終於行完擎天徑啦。咁我哋咧就嚟見到呢個4碌嘅石柱，咁我哋就休息下先，陣間先講 OK。A few moments later， 點解會有4條英式嘅花崗岩巨柱喺農場範圍裡面呢？咁其實呢一個係舊時啦，仲係英式建築嘅時候，個中環郵政總局咧拆卸嗰陣時留低落嚟嘅柱嚟嘅。咁係因為拆嘅過程之中啦，咁就俾嘉道理兄弟嘅朋友啦，就梁永昌先生經過個工地，咁就覺得好可惜，輾轉就可能同工地嘅科文傾完之後咧，於是乎就保留咗呢4條柱。咁而梁永昌先生咧都將呢4條柱咧就送咗俾嘉道理兄弟啦。
啦。咁而至於農場點解將呢4條柱擺喺呢個地方呢？係因為雷遠昌先生呢，佢過去係有參與過抗日工作嘅。咁佢曾經有一個任務呢，就係要帶英軍由深水埗走經過大帽山，就去到深圳嗰邊，然後就途經而家呢一個地方嘅。咁所以我哋就將4條佢送俾我哋嘅門柱啦，就擺喺佢當年任務途經嘅地點嗰度紀念翻梁先生咯。原來咁有意義㗎。好，咁呢度呢，我哋喺四柱擎天嗰度，咁而家呢，就行呢條路啦。咁啊，文處呢，阿大鼻兄呢，係喺呢度坐開篷車嘅。喺山下面坐開篷車嘅，咁係個原因就係喺呢度遇上個暴雨啦。咁實在等咗好耐都唔停雨，就行唔到呢條路線啦。咁我哋就有車接我哋落去避下雨先。食完飯之後呢，咁其實係本人嘅老細呢，就出咗佢嘅私家開篷車，跟住就載我哋就直接去到觀音山再出發。我都想有咁嘅待遇，可以坐呢個開篷車行呢條路。揼1個鐘頭雨係咁唔使行。想問你喺度做乜嘢？咁係輕鬆啲嘅，你唔知咩？但係就會長咗啲咯。好啊，我哋行完個超級長命車之後，我哋嚟到呢個第2個景點啊。呢度就係呢個咁熟口面嘅，今次我哋分流見到嗰啲路牌嘅。點解會有灣仔？呢個係世界嘅指示牌。城市指示牌。OK。好啦，喺呢個地標嗰度呢，我哋咧轉過嚟呢個方向。咁呢個方向之後，我哋要去邊處咁啊？觀音山啊！哇，終於去到觀音山啦！都仲有排行。OK 啊，好啊，咁呢個呢，就係一定呢要買飛入場先至可以去到嘅觀音山啊！如果唔係呢，闖入呢係非法嘅，係嘛？係啊。OK，係啦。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分叉位，我哋咧見到觀音山嗰個路牌，咁我哋咧就轉右手邊。好啦，咁啊嚟到呢個位咧，我哋轉右邊嘅觀音山啊。好，我哋嚟到一個地方啊，有個靜字啊，叫你有海水靜啊。咁啊呢度咧係係咪接近觀音山嘅？其實呢個地方已經係觀音山山頂範圍嚟㗎啦。咁係我哋叫做8公里嘅第一個 check point 啦。OK。咁但係 exactly 嘅 check point 咧，其實仲要喺呢個斜咧行上去一個草地嗰度吸引先至叫做完成咗第一個 check point 嘅任務嘅。咁但係喺呢度上個斜路之前咧，我哋會喺呢一度有啲攤位遊戲啦。咁就我哋植物部嘅同事咧會準備咗一啲相啊，就等大家配對一下本地嘅野生動物同埋植物物種。咁點解要配對呢？因為其實係一個健康嘅生態啦。唔同物種之間其實係有一啲共生、互相依存嘅關係嘅。咁譬如係榕樹同埋榕小蜂啦，咁黃蜂同埋呢個叫做土沉香啊，或者係一啲蘭花同埋大樹啊，植物同植物、動物同植物咧，都係生態上係環環緊扣，有啲好緊密嘅關係。咁我哋就透過一個配對嘅遊戲啦，咁同時就會帶大家認識其實一個生態嘅結構係點樣咯。咁除咗係個攤位遊戲之外咧，咁呢邊其實都會係一個水站，同埋除咗清水之外啦，都會 serve 埋呢個叫做我哋公認嘅洛神花茶嘅。咁係啦，冠冠你可以飲杯洛神花茶。依家有冇得試啊？陣間落山嘅時候帶你試下啦。不過我諗講到植物配對，我諗我應該一個都配唔到。我放心啦，佢哋一定會有一啲提示嘅。哦，原來係咁。咁啊，我哋沿住呢個圖騰咧，呢度咧，咁啊上去條斜路度先。而家呢度又好似有啲睇頭喎，對面山好似有啲梯田咁嘅物體喎，咩嚟？你估下係咩啊？我估係種茶嘅。係啊係啊。真係㗎？咁你估下有幾耐歷史？應該有自香港開埠，唔係自呢個嘉道理農場以嚟已經有。
唔知佢呢個清朝嘅時候就已經有㗎啦。 What？因為其實喺大帽山咧，清朝開始就已經有好多人喺山上面種茶嘅。咁但係其實而家輾轉咧，真係有種茶嘅，應該就剩翻嘉道理農場㗎啦。因為都要相當嘅，再細都要有少少嘅規模啦，同埋成個管理啊，都要頗有心機去投資嘅。咁其實而家呢個時代咧，香港據我哋所知，其他地方都冇再做呢一個行業。咁其實我哋農場都原先係冇人識得種茶同埋製茶嘅，但係就覺得呢個技藝失傳就有啲可惜。咁我哋同事就特登拜師學藝呢，然之後就引入咗一啲嘅茶樹喺呢度，叫做小規模保留翻呢一個手作嘅技藝咯。好，咁我哋而家繼續下上觀音山山頂。咁而家大家嚟到觀音山啦，呢邊呢係嘉道理農場第2個高點嚟嘅。咁會有一個我哋嘅觀音像啦，呢個觀音像都有好多唔同嘅元素喺裏面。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中西合璧啦。咁然後呢，個風格其實會比偏向中式同埋比較恬靜一啲嘅環境嘅。咁隔離呢，我見到呢度呢有個叫做熱氣洞嘅物體喎。咁呢個係咩鬼嘢嚟嘅？咁熱氣洞其實都有一啲外地嘅學者嚟到做過考察啦，但係其實好多嘅講法嘅。咁有啲人就話其實純粹係可能夏天有一啲熱氣咁就積存咗喺山裏面，到天氣比較涼嘅時候，可能冬天嘅時候呢，就釋放翻夏季嘅熱氣出嚟啦。咁亦都有啲講法就話係地下深處嗰度有一啲嘅活動啦，但係其實簡單嚟講都仲未係好確實知道佢個成因係咩嚟嘅。咁但係喺2016年嘅時候啦，都仲會影相呢，影到呢一度其實係有一啲蒸汽咁樣滲出嚟啦。但係譬如以我舊年嚟睇嘅時候，最凍嘅日子都見唔到個蒸汽啦。咁所以都唔一定冬天嚟就一定見到蒸汽咯。可能夏天嚟嘅時候見到好多人坐喺度，都有好多蒸汽。而家已經出緊。而家已經出緊。係啦，咁隔離呢邊就係咧過千年嘅古壇啦。古壇啊？係啦。就係呢個窿。冇錯啦，呢個都係古時候咧，元朗啊呢度附近一帶啲村民咧，就相傳會嚟呢度做拜祭嘅。
咁其實喺園區嘅範圍咧係唔可以做航拍嘅。咁如果真係有需要，譬如係傳媒嘅報導啊咁啦，咁係需要預先向農場申請啦，咁同埋要有農場嘅職員陪同咧，先至可以喺呢個環境嗰度做航拍嘅。咁基本上我哋希望大家唔好隨意喺呢度航拍啦，因為航拍其實係會影響到呢度嘅植物啦，都會騷擾到呢邊棲息嘅野生動物嘅。咁所以喺我爬上嚟嗰啲朋友仔就留意下啦 ，OK 。好啦，咁我哋咧喺個觀音像嘅後邊嗰度行過嚟之後咧，我哋咧就沿住呢條橋。咁我哋下一站去邊度啊？喺觀音山嗰度兜咗一個圈之後，跟住我哋會有少少沿路折返咧，去到胡廷新紀念亭就開始上嗰個凌霄徑，就向住嘉道理兄弟亭出發。好啊，出發啦！哇，咁啊沿途咧，哇呢個景係超級之靚。咁我哋頭先咧喺嗰度咧會見到呢個石崗軍營，唔係蜜蜂啊，石崗嗰個機場嗰個跑道。咁同埋對面嗰個山係咩山話？大都人正啊！如果有興趣睇翻大都人嘅條片咧，不妨去留意下。如果冇蜜蜂就好啦。如果冇蜜蜂，咦？咁呢度係？咦？我哋啱啱咪喺度上嚟嘅咯。係啊，其實兜咗個圈啫嘛。我哋都係叫人個路線係真係叫人就喺度兜圈望風景嘅。哦，原來係咁。好，我哋就轉翻左手邊先。好啦，咁我哋咧喺嗰個正字嗰度落翻嚟呢度咧，咁我哋喺度入去，咁咧就係上一個紀念亭啊。呢個叫做胡廷生紀念亭。咁喺個碑後面咧就有早開嘅中花櫻桃咯。中花櫻桃嗰邊？邊度？哦，嗰幾棵粉紅色嘅。係啦，佢而家夏末咧，佢算係呢一棵係每一年都比較早開嘅。咁其實喺沿住呢條去呢個胡廷新紀念亭嘅山路咧，係開始越嚟越多嘅中花櫻桃啦。但係事實上都仲未去到佢正式嘅花季。咁佢正式其實1月尾嘅時候先至大量咁開花咯。好啦，咁喺呢個紀念亭嘅碑嗰度咧，咁我哋咧就一路沿住呢個石屎嘅路一直行。咁啊，沿途咧都有少少嘅早開嘅中花櫻桃喺度。咦，咁我哋嚟到而家呢個亭係一個普通嘅涼亭咋嘛？胡廷新紀念亭。哦，就係原來就呢個係紀念亭。係啊，呢個就係胡廷新紀念亭。咁跟住就開始行入去咧，就係種咗好多中花櫻桃嘅樹林。OK。想問下呢啲全部都係中花櫻桃樹？係啊，中花櫻桃樹啊，久唔久都有1-2棵咁樣開晒，但係未係去到佢最盛開嘅時間。OK。咁如果盛開晒呢條路，咪粉紅色嘅咯？冇錯冇錯。哇！咁啊，大家如果想見識下，幾時係開花期啊？1月尾啊，1月尾花期就有3個禮拜。咁啊，記住嚟啊！呢度睇下呢個粉紅色嘅天使之路。我見到啲咩啊？開咗樓梯喎！哎呀！好驚訝喎！而家呢度已經係凌霄徑㗎啦。啊，海水啊！你望下前面，你見到你最愛嘅樓梯。唉，好長。好，咁而家正式上去凌霄徑啊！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類似消防嘅水缸之後呢，我哋咧而家見到一個路牌，寫住凌霄徑。咁我哋就繼續向呢個方向出發。好啦，咁啊去到呢度呢，我哋咧係要向左手邊嘅樓梯一直上凌霄徑嘅。呢條郊遊徑有啲金啊，全部都係樓梯。我哋而家好似已經去到好高啦。好，咁我哋喺度咧見到一個牌，寫住50週年紀念植樹嘅。咁樣咧，嗰邊咧係唔俾上嘅。OK，咁我哋而家咧就轉翻落去左手邊。OK，咁啊，原來呢度咧係呢個種植呢個本土樹苗嘅。咁啊，呢度大部分嘅植物咧，全部啊都係呢個本地嘅
植物嚟嘅。咁啊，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睇嘅。咁同埋咧，我哋咧會喺度見到有啲鐵通啊呢啲咧，咁樣咧即係代表佢哋咧仲係幼苗嚟嘅，咁係需要咧一啲保護嘅。咁啊，根據指示咯，我哋嚟到呢個位咧，我哋咧係轉右手邊，係啦，右手邊去嘉道理兄弟紀念亭。好啦，咁啊嚟到呢度咧，大家要小心嚇，呢度咧係有記錄柱喺度啦。咁啊，左手邊呢度咧，呢啲咧係掂得嘅，但係右手邊呢度咯喎係有電嘅，係啦。咁啊，千祈唔好掂嗰邊啊，就陣電瓜咗喺度。好，咁我哋一路上到嚟呢度啊，607米啊，大家睇下，爭嗰幾步啫嘛。你個602米啊？603、604、605啊，606嚇，607米咯。哇！跟住我哋就落山啦，大家見到啊，呢個景超級靚嘅。好，我哋而家就開始落山。係啦，咁啊嚟到呢度，繼續沿住呢度落山。慢慢落得㗎啦。咁我哋咧就會過到去呢個傳説中嘅嘉道理兄弟紀念亭。好啦，咁啊繼續啦，去到呢度跟翻路牌嘅方向。好，咁嚟到呢度，我哋咧係要轉右手邊嘅。好，之後就行緊啲石頭鋪出嚟嘅路啊。好啦，終於出翻嚟呢個石屎路啦嚇。咁我哋咧就而家穿過一個拱門，咁啊之後行前少少咧就係呢個兄弟紀念亭。呢個亭我哋喺97年嘅時候起出嚟嘅，就係紀念翻已經離開咗嘅創辦人嘉道理兄弟。咁佢係一個雙頂嘅設計，一邊就係紀念弟弟啦，另一邊就係紀念哥哥嘅。咁佢兩位都為咗香港嘅慈善公益出咗好多力嘅。好啊，不如我哋入去講埋佢哋。咦，有老鼠喎！係啊。哦，假嘅。係假嘅。咁呢度就係紀念弟弟咯。咁因為哥哥就會笑弟弟性格好內斂，但係你好踎事啊咁我哋就擺咗隻老鼠仔嚟到標誌住弟弟嘅。咁對面咧就會有係紀念阿嫂啦。咁哥哥有位太太嘅，咁弟弟就係冇結婚嘅。咁呢度就用同太太同名嘅一個樂譜嚟到去刻咗喺個亭嗰度，做一啲係咯兄弟唔同嘅象徵咯。咁人哋用老鼠同曲譜咧，咁我哋用咩啊？高鋪同相機啊！我哋用甲蟲同埋蜜蜂。甲蟲啲唔係蜘蛛同蜜蜂。係冇錯。咁呢一度係嘉道理兄弟亭係8公里慈善行嘅第二個 check point 啦。咁第二個 check point 就會我哋啲同事啦會喺度講一講成個嘉道理農場佢創辦到而家嘅一啲歷史啊，玩一啲嘅問答遊戲啊。咁最緊要大家記住要吸埋個印仔咧，去儲夠4個，落山之後就可以換呢個紀念品㗎啦。好啦，咁我哋咧喺個兄弟亭嗰度咧完咗咯喎。咁我哋下一 part 去邊啊？落山就會經過第3個 check point 啦。好啦，咁呢個係入口，咁咧呢個係出口，我哋啱啱喺度出嚟嘅。咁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就沿翻呢條路咧，咁啊沿路落翻山啦。好啦，我哋喺度落咗嚟之後咧，好啦，去到呢個路口咯喎，我哋咧係要轉右手邊嘅。
咧頭先咧喺上面嗰度落嚟嘅，咁之後落到嚟咧，我哋咧係要轉翻呢個右手邊嘅。咁我哋頭先行過嘅觀音山啊，咁之後咧，原來咧我哋喺嗰個山嗰度一直跨咗過嚟呢邊，再而家兜翻落去嘅。好啦，咁我哋咧喺嗰度行咗落嚟之後咧，咁我哋咧而家就行到呢個石春路啊。除鞋係可以吉嘅喎。應該叫佢哋除鞋玩係咪呢個可以試下我哋。傻嘅。咁呢一邊就第3個 checkpoint 啦，去到就會有一啲棋等大家去扮演一隻水賊。咁你就揼骰仔咧，就睇下你係一隻水賊就要行幾多格啦。咁你去到唔同嘅位置咧，就會模仿一隻水賊係有好多唔同嘅環境嘅威脅。咁到時就會有啲任務卡啊、問題卡啊。主要個過程都係等大家係認識一下點樣去保育翻水賊嘅生活環境咯。但係水賊係水生動物，咁呢邊都唔會有水賊。不過我有啲相可以睇一睇。香港嘅物種叫歐亞水賊，咁但係呢張相就喺深圳灣嗰度影嘅。好啦，咁我哋經過咗個石春路之後啊，繼續一直沿條馬路一直行啊。咁我哋而家沿住呢個馬路一直行呢，咁就可以行翻落去㗎啦。咁我想問呢，落到底就會有啲咩搞作呢？嗱，首先咧，呢度都仲算係山腰部分嚟嘅。呢度有一個牌咧，就係去彩虹亭啦。落樓梯冇耐咧，首先就睇咗個彩虹亭先。佢係會比較特別咧，係一個雙層設計嘅中式亭嚟嘅。呢度落係嘛？哦，呢度無啦啦有條路落嘅。哦。咁個亭隔離就有個大瀑布咯。哦，瀑布。咁一路落到嚟，我哋會見到呢有個亭嘅喎。個亭兩層係咩玩法咧？呢個又一般喺外面見到嘅亭都係一層啦。咁我哋呢度就特別嘅設計咧，利用外面加咗一條樓梯，就將佢變咗做2層嘅亭嘅。咁你喺呢個2層嘅亭咧，如果你去到上面，就可以好近距離咁樣望到個瀑布高處流落嚟嘅情況啦。哦，呢個就係彩虹亭啦，係嘛？係啦，呢個可以上望下先。其實呢個都幾中式建築喎，呢個。喂，有得喺度嘆茶捉棋喎呢度。哇！我諗應該冇人會正攀呢個瀑布啩。咁啊一直咧都係沿住啲石梯咁落嘅。好啦，穿過呢個拱門之後咧，我哋咧就又係行車路啦嚇。咁啊轉翻左手邊出翻去。因為攰唔攰啊？會啊！你唔好睇少啲8公里啊！好多嘢睇，睇到攰啊！真係。哇！扯到有啲盡啊！多嘢睇到攰啊！係。好，我哋行到落嚟咧，會嚟到第4個 checkpoint 嘅。我哋見到好多龍喺度啦，係艾先生猛禽護理中心。呢個係最後一個 checkpoint 㗎啦，第4個。咁到期時就會有啲配對嘅遊戲啦。我哋動物部嘅同事咧就特登準備咗猛禽嘅食鹼啊！食鹼即係佢哋平時食埋好多可能啲老鼠啊、田鼠啊或者昆蟲啊，然後佢哋咧就會好似貓吐毛咁樣咧，將一啲難以消化嘅毛髮同埋骨頭啦嚟到掠翻出嚟嘅。咁掠咗出嚟嗰嚿食鹼咧，我哋同事處理咗之後啦，就會分翻開毛髮啦、骨頭啦或者其他啲佢消化唔到嘅物質啦，然後就會擺一啲動物嘅相喺度咧，等大家到期時配對一下，就認識一下其實佢食過啲乜嘢啦，同埋猛禽點解要去食呢啲動物咯。咁基本上就想大家認識一下呢，就係講緊個生態平衡啦。因為其實猛禽作為食物鏈嘅高層啦，其實佢食呢啲小動物呢，係幫助平衡翻一啲細小動物嘅數量嘅。咁譬如話係幫某程度上佢嘅貢獻就係幫手控制個鼠患咯。哦，非常之清楚明白嘅。咁我以為嗰個配對遊戲係玩男女配對遊戲。可能都係有唔同嘅，係公嘅老鼠。哦，原來係咁 ，OK。去左邊。哦，左邊。咁而家就已經去晒所有 checkpoint，suppose 大家都抌晒所有印仔㗎啦。再完成埋最尾嗰個路線呢，咁喺終點嗰度就可以攞翻個紀念品㗎啦。哦，
好，呢度轉入嚟，咁我嚟到終點啦，係咪？係啦，咁係啦，屋仔前面就係終點啦。恭喜大家完成咗8公里。咁我哋嗰啲原賽紀念品咧？原賽紀念品係咪？咁我哋而家仲加緊製作。啊，原來係咁，OK，唔緊要問下。好啦，咁我哋喺呢個終點度落咗嚟之後咧，咁我哋咧就沿住而家呢個樓梯呢度咧，咁啊落去嘅。咁啊落去邊度咧？咁啊非常好嘅，今日大會係準備咗呢個午餐嘅，係呢個素食嚟嘅。好啦，我哋落到嚟今朝一早嗰個廣場啊，咁然之後咧前邊咧就係嗰個食嘢嘅地方啊。好，呢度素食亭啊，我哋入去望下先。哇！你見唔見到啊？係啊，嗰啲素食原來可以咁吸引嘅喎。冇錯。呢個係咩啊？蘑菇黑椒蘑菇意粉，跟住呢個係薯角啦，跟住咧呢個係呢個玉米嘅薄餅啊，跟住仲有個係蘑菇湯，再加多士。哇！仲有洛神花茶啦，同埋呢個凍齋啡。一睇就係你嘅係咪？就係啦。跟住咧。我哋原來咧發現咧，佢係仲有好我哋仲有個春卷係未出。總言之咧，我當初以為咧素食咧係嗰啲好齋好淡茂茂嗰啲，原來唔係，係望落去都個賣相都幾吸引喎。點啊？佢話標榜少鹽少油。啊，好好味啊！真係㗎？真係好好味。哦。好啦，咁啊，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咯喎，咁啊呢位係荷里士爵士係創辦人之一弟弟嚟嘅。你好。咁啊，大家咧記住咧就多多支持同埋多多參與呢個在森林還原野慈善行，同埋呢個綠野尋寶係。整個活動個善款啦，就係會貢獻翻一啲自然保育啊、相關嘅教育同埋永續生活推廣咁樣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冇錯啦。咁啊，今日咧經過咗一整日嘅8公里行山體驗之後咧，咁啊非常之感謝你嘅帶領啊！咁我哋咧令到我哋了解咗成個嘉道理農場暨植物園嘅了解咗更多啦嚇，對呢方面。咁同埋咧睇咗好多係平時冇機會見到嘅動物啦，真係香港。其實香港都有嘅，不過喺普通嘅野外係見唔到咯。咁啊，今日呢度咧就將佢濃縮集合於一身，喺成個農場裏邊咁啊望到晒，咁啊非常之充實嘅今日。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記住可以咧係買票入嚟咧去參觀下呢度嘅。咁啊呢個報名嘅連結咧同埋呢個內容簡介咧會擺喺個 info box 度嘅。咁啊，大家如果要報名咧就留意下邊呢條連結啦，係啦，冇錯啦。咁啊，為慈善啊，出一分力啦，大家。好，咁我哋咧就中意條片嘅記得 like 啦、subscribe 啦，咁啊多啲留言啦、分享、按讚啦，同埋呢個記住訂閱個 Instagram 嘅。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拜。摘去鮮花，然後種出大廈。盡
這般嗎？摘去鮮花，然後種出大廈，文明是種進化，儘管適應別制止它，力竭聲沙，情懷承受不起風化，叢林不割下，如何建造繁華？別問怎麼不愛它，蝴蝶夢裏醒來，記不起對花蕊有過牽掛。煙味碟全沒了，在發射塔之下，這地球若果有樂園，會像這般嗎？走先啊，係咁先啊，下次再玩啊，再見啊，係咁先啊，下次見一下。走先啊，係咁先啊，下次再玩啊。